陣列3，咁而家有個變數咧叫做 days 嘅，咁後邊有個括號跟住啦，咁即係呢個係個陣列嚟噶啦。咁有12個元素，咁我哋除咗宣告呢個陣列之外咧，我哋順便亦都將個數值放埋落去啦。咁第一個就放咗31，第二個放咗28，咁第三就放31。咁第一個咧我哋叫做 days 0啦，第二個叫 days 1，呢個叫 days 2、days 3等等。咁呢啲數值咧喺我哋宣告嘅時候已經係放埋落去噶啦。咁要將佢順序印翻出嚟，就可以加個 for loop 啦 ，for i 等於0 ，i 細過12，咁就做12次啦。就做呢個每次做呢個 printf 印咧就印個 days i 出嚟。咁所以 i 係0嘅時候印 days 0啦，咁即係31。i 係1嘅時候咧就印個 days 1，咁即係印個28。好啦，咁你望下結果。咁結果你會見到31啦、28、31啦，呢個就係 days 0，呢個係 days 1，呢個係 days 2等等。